嚟麻辣烤魚，老細又話即點即烤，好明顯預製噶啦，唔好以為辣啲就食唔出先得噶。罐頭鯪魚，我至中意食啦，等日白飯都排到2碗啊！嚟客家釀豆腐，老細啲豆腐成陣粟味。好明顯唔新鮮啦，冬至放咗幾日噶咯。腐乳上面滲啲砂糖，再滴幾粒花生油，再嚟撈白飯，我最中意咁樣食噶啦。嚟半湯水餃，老細啲水餃口感咁差嘅，係咪凍咗幾多年噶啦啲水餃？魚皮餃打邊爐絕配啊！我最中意食噶啦。嚟皮蛋瘦肉粥，老細我細都估唔到，你呢個皮蛋瘦肉粥居然係用杯裝嘅喎，食粥。梗係食新鮮煲噶啦，八寶粥我最中意食噶啦，又快飽又頂到我啊！嚟白灼豬雜，老細啲豬雜好似唔多新鮮喎，係咪雪藏嘢嚟噶？白灼至緊係新鮮噶啦，蒸條臘腸，再蒸條臘肉，再蒸嚿魚乾，再整個鳳凰盞，哇！今晚仲正到9大簋啊！